限定美少女戰士收藏卡包嚟啦！今次我哋卡包25蚊一包，抽中呢一款呢就可以加抽2包，抽中呢款呢就加抽1包。接住落嚟就係我哋嘅限定特典包啦，當你喺我哋嘅普通卡包入面抽到拼圖卡，就可以帶走我哋呢個限定特典包啦。仲有呢款唔係次次有嘅，係我哋嘅限定長卡包，當你抽到我哋嘅 QQ 惡魔卡，就可以帶走佢啦。今次睇咗獎賞先，係我哋毛神神超級正嘅我哋收藏卡寶啊，勁中意佢呢一個質感超級好，毛神神好正啊！接住落嚟係呢個美少女戰士嘅靚靚啤牌，成套啤牌喺齊度，入邊有動畫同埋漫畫嘅風格。然後就嚟到我哋美少女戰士嘅單頁小卡寶，細細本，話唔定你可以成日帶出街添。跟住就到中意閃靈靈嘅朋友仔啦，今次喺我哋嘅豆丁套靚靚流沙磚。仲有係我哋嘅貓貓 Q 版間尺仔，返工返學用都得，超級可愛啊！好，一齊嚟睇埋今次我哋嘅卡係乜嘢樣嘅先。今次我哋整體嘅風格呢都係超級唯美嘅感覺嚟嘅，每一張呢都有唔同嘅工藝喺入邊嘅。啊，抽到拼圖啦，可以攞限定特典包。繼續喎，仲有一個，跟住你睇下普通卡，啊又中啦！好，繼續啊，透明卡都好靚啊佢。仲有呢款要特登攞出嚟同大家講下，係金屬質感、油畫質地，超級無敵靚嘅一款，大家今次一定唔好錯過啦！